咁又嚟到呢個食拍拍嘅時間啦，其實同股都想食嘅時間。話説小弟今日我老細就同我講，就話喂，有個客叫你跟喎咁樣。我話嗰個客就揾倉啊，揾啲地去搞維修啊，汽車嗰啲。咁我今日都有揾啦，揾咗都冇都食白果啦咁樣。咁但係咧，好撚奇怪就係咧，我今日特價77K 上喺度死火，即係其實好得意嘅，佢死火咧，佢唔係咁死，佢係死幾轉啊已經，即係佢係死完一轉又一轉。咁話死下停下行下，本來行得都順嘅。咁佢一拍閘要停車熄匙噶嘛，一拍落去又死多次。咁死下而家撻唔翻啦，好似部車。我見到部車就唔似撻翻咗啦。咁就即係係啦。但係你而家見到啦，好清晰啦。即係而家你呢笪地都係私人地啦。咁其實呢度好似做啲汽車維修應該都唔差。我呢個頻道冇乜人睇嘅，應該就冇人家去搶我啲嘢嘅，我估嚇。咁但係就都係幾感恩啦。即係我琴日話説咧，就睇咗張衛健嗰個訪問啦。即係佢話人唔可以淨係等待機會咧，你都係要把握機會同創造機會。把握機會必須，因為個天俾個機會都把握唔住，就你嘅問題嘅。咁但係我自問人生入邊係無限咁多機會，但係就似把握唔到啦。咁我覺得，如果張衛健聽到，應該都係覺得我抵撚死嘅，因為人生原來好多人嘅人生係冇機會。咁所以有時就係咁奇怪咯，即係你越有嘅就越把握唔到啊嘛。你冇可能有啲人把握到嘅，但係就冇機會。我就係啲把握唔到，好多機會但把握唔到嗰啲人。咁所以我係抵死嘅，咁抵死之中，咁點樣去開始學習冇咁抵死咧？學習冇咁抵死。咁又一次機會，即係架車係佢其實佢可以喺之前停啊，即係佢可以之前，即係佢係可以喺之前就死火嘅，佢唔一定係要而家死嘅。但係佢唔係，即係偏喺你要揾嘅嘢就死火。我人生有時就係咁咯，即係有時就係唔係我揾啊，係佢會嚟揾我。咁我呢個都係我信仰嘅，即係我係覺得上帝有保守啊。Jesus said 啊嘛，即係天邊飛不動嘅手，即係因為點樣講？咁你喺個世途係點樣做啊？喺一個點落嘅世途就係順靈跑著石，順流著鴿子啦。咁你就咁就去呢個天落世途去闖蕩江湖。就係闖蕩江湖，好有趣嘅呢個啦。咁我就唔明一個都喺度講啦。其實呢度咧，我見到嗰站咧喺度等緊嘅，即係咧見到嗰站咧就等緊架37K。架車嚟啫嘛，好多人，我就唔搭呢架。我決定咗我翻去其他地方啦，我就唔搭呢架。所以有時人生就係咁，即係唔知啊，即係話你諗住就係去上水諗住翻大陸度 hea 下咩咁樣，咁就其實就係會停咯。咁但係你停又唔緊要喎，又有啲機會喎，係咪？嗰個機會可能唔係，可能假嘅，可能真嘅，係咪？唔知嘅。咁我又唔中意去，我又中意去旅遊，係嘛都得㗎。即係我發現一架77K 咁樣嘅，咁而家啲人好多上緊嘅啦。咁我俾人截一截，咁可能再上其他機會啊，但係有可能冇。咁其實人生每個選擇都係，所以今日都神來之筆就係想翻大陸，選擇77K啊嘛。咁但係其實係咪真係好想翻又唔好想翻？但係點解我會想翻大陸又會有阻滯？有個阻滯即係話有啲唔好嘅嘢咯。但係原來有一落車就會好嘅，即係其實每個唔好嘅背後，可能你稍微行落去，你已經係會有個好嘅嘢喺度啦。咁所以有時人生就係咁咯，即係人生就係咁。咁今日就同老師情況啦，即係其實我覺得今日係就少勵志，根本就冇乜特別啦，都係照舊做翻正常嘢。咁聽日我就會搞翻啲少少嗰啲 Apps 嘅問題啦，就會再開發多個新 Apps 啦。咁我前後一開發2個 Apps，咁嚟緊就會開發第3個Apps 啦。咁繼續做啦。